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Professor 泡泡，歡迎翻嚟同我玩呢個 Universe Sandbox 2，簡稱 USB 2.0。咁最近呢，美國太空總署呢就宣布咗喺火星上面發現咗液態嘅鹽水。其實大家都預咗火星上面係有水噶啦，呢個都唔算一個咩大不了嘅發現嚟噶。除非你話火星上面發現有酒，我就話你勁啫。但係點都好啦，今日我就決定玩呢個 Universe Sandbox 2嚟迎應節啦。咁我首先要校慢個時間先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火星，咁今日我哋要做嘅呢，就係火星地球化啦。咁乜嘢叫做火星地球化呢？顧名思義啦，就係將火星咁樣一個冇空氣得啲鹽水咁樣一個星球呢，改造成為一個適合地球人居住、有大海嘅一個星球咁嘅過程嚟噶。咁火星唔係好似地球咁有一個好厚嘅大氣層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佢嘅質量呢係非常之細噶。咁大家喺畫面上都可以見到啦。火星咧只有大概 0.107 個地球嘅質量咁多，咁我哋依家要做嘅咧就係改一改火星嘅氣壓。原本咧火星嘅氣壓咧只有地球上面嘅 0.637% 咁少㗎咋，而我哋依家咧就將佢改到同地球一樣啦，一個大氣壓。咁我哋又可以見到啦，火星上面嘅溫度咧係-48.6度啊，真係好鬼凍，所以咧火星上面嗰啲水咧全部都結晒冰噶啦。咁為咗令火星適合人類生存呢，我哋要較高啲個溫度噶。咁我哋下一步呢，就要較呢個 albedo 較到最高啦。咁呢個 albedo 呢，就係一個火星嘅反照率，亦即係火星反射陽光嘅比率嚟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哋較快啲個時間，等個星球自己去調節翻個溫度。時光飛逝，幾十年就咁過咗去啦。大家喺右手邊呢，就可以見到佢嘅表面溫度已經升到10度有多啦。而家要做嘅呢，就係幫呢個星球加啲水啦。咁我只係啱啱加咗少少水啫，佢就出現咗雲層啦。我哋不妨為佢加更多水啊，直到佢出現海洋為止。咁依家火星上面大部分嘅地面呢，已經俾海洋覆蓋咗噶啦，所以我哋地球化嘅步驟已經差唔多完啦。咁依家呢個火星上面呢，已經有大陸啦、海灣啦，同埋一啲島嶼噶，基本上個地貌呢，已經同地球差唔多噶。咁佢唯一同地球唔同嘅特徵呢，就係佢嘅地面係紅色噶。咁我順便講下啦，呢個係因為火星上面嘅岩石係含有好多氧化鐵，呢樣係同幾廿億年前火星形成嗰陣時嘅溫度有關噶。所以呢個 moment 呢，我哋呢粒火星已經好適合人類居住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都可以喺其他嘅星球上面玩呢個地球化噶，包括係水星啦，或者係金星噶。嚟緊呢，我仲會整更多嘅影片噶，下次我就會同大家玩黑洞同埋超新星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嘅頻道，或者上 Facebook 俾個 like 都得噶。